喂，靚仔，你同行嚟嚟偷師啊？吓，你又知嘅？我哋開咗1個月，爆足1個月，已經唔止你一個同行嚟偷師噶啦，唔使咁嘅，你問我啦，我就會講我哋嘅秘訣俾你聽噶啦。好啊，麻煩 Alan 哥同我分享下啦。我哋嘅清湯腩粉麵幾十蚊碗，食材新鮮，份量足，所以大家覺得抵食，唔使下下計住成本，賺少啲都冇所謂嘅。之後下午茶時段，長者全單有88折，即係你一台幾個人，只要有1個長者，全單就係88折噶啦。多啲關愛長者，你都會有回報嘅。最後就係我哋嘅王牌晚市啦，全葵芳都知我哋嘅鮮切潮汕牛肉火鍋店，但係單係主角店都唔夠嘅，我哋仲有首創即沖奶茶、咖啡、檸茶任飲，全香港得我哋。最後卜位送嘅海鮮盤、三文魚、鮑魚，全部都係靚嘢，大家食完都覺得掂嘅。1傳10，10傳百，生意就好似我哋咁火爆噶啦。學到未啊？學到啦，Alan 哥。唔使多謝啊，交學費啦，唔係你今日唔使自己走啊。